妙法蓮華經，繞塵三藏法師，鳩摩羅什奉詔譯，此乃經題人題之文。人題呢，就翻譯經典之人，翻得非常好，合乎佛意啊！所以臨命終時，舌根就不壞。若果唔係鳩摩羅什翻譯呢個妙法蓮華經呢，不滅到3000年以後，我哋點能夠聽聞說法呢？今日你誦經或者講經，都係誦佛嘅經，講佛嘅經。無形中，我哋向佛說法，如果說得對，你個舌根呢，講長舌上啊；如果說得唔對呢，就唔係講長舌啦。所以呢個人題啊，就好重要。因此，我讀呢個經題，順便連呢個人題亦讀埋，表示我哋東土啊冇佛出世，西土印度就有佛出世，所以我哋中國啊係在印度之東，亦稱為邊地。不滅到後啊，1000年西漢嗰陣時，漢明大佛法嘅流傳，我哋中國可知道，我哋中國人又有福，1000年後得聞佛法。我哋中國人呢個福又唔係好大，不能親見釋迦牟尼佛，更不能親聞釋迦牟尼佛之法，但我哋僥倖師熟釋迦牟尼佛，稱釋迦牟尼佛為本師，而且我哋在釋迦牟尼佛之下做佛嗰個兒孫，以佛為師，我哋話係佛嘅大子。因此我哋誦經啲人啊，講經啲人，我哋唔好忘記咗翻譯經典之人。大涅槃經講啊，至仁者都謂之慈悲，不至仁者呢就甚以禽獸啦，善根就斷滅。所以我哋至仁，因此講經啲人呢，必定將嗰個經題人題一齊講。經題啊，就妙法蓮華經，學5個字。釋迦牟尼佛講也是妙法蓮華經，過去燃燈佛講又係妙法蓮華經，當來彌勒佛講也是妙法蓮華經。何以名同呢？呢個名啊唔會變嘅。但係呢個萬佛懺呢後，有無量嗰個洪名阿彌陀，有無量嗰個同名彌勒佛，更有無量嗰個同名釋迦牟尼佛。所以個名啊係千古都不變啊！但呢個妙法蓮華經到底係咩經呢？係成
佛嘅經，到邊個成佛啦？到眾生成佛嘛。眾生咧受無量嘅苦，一得咗呢個法咧，馬上就成佛。所以古人講開悟嘅靈驗，成佛咧就法化嘛。法華經係7件，靈驗經咧就10件。我哋仲講得法師啊，講呢個靈驗經係講3個月，講法華經也是講3個月，所以法華與靈驗就相同。法華就講佛嗰個智慧，靈驗就講佛嗰個禪定。佛咧就係禪定智慧和合而成，所以經文中講佛自自大成，而其所得法定位力莊嚴，以此度眾生啊！如果冇定啊，佛點能夠現身呢？現先法益化身呢？冇為又點能夠説法？説法49年呢？可知道《法華經》係講佛嗰個智慧，因此文中一開始就講：如來為一大事因緣故，出於世間，欲令一切眾生開佛智見、示佛智見、悟佛智見、入佛智見道故。呢個就佛嚟。佛嗰個智見唔係我哋凡夫嗰個智見。佛嗰個智見在邊個地方呢？眾生有，但唔識去開，更不識會悟，再不識會入，他然能夠開佛智見呢？那咪好啦，佢係研究呢個十智慧的菩薩。如果示佛智見呢，更好研究十行位的菩薩。悟佛智見呢，更好研究十回向位的菩薩。入佛智見啊，再妙研究十地的菩薩，就是龍樹菩薩，也是十地的菩薩；馬鳴菩薩，也是十地的菩薩；六祖菩薩、達摩祖師都係十地嘅菩薩。有呢位祖師啊，個個都係入佛智見，所以佛智見呢，我哋眾生有，我哋唔識去開啊。因此咧，釋迦牟尼佛講呢個《法華經》係教我哋開佛嗰個智見。一個佛智見一開咧，我哋就佛智啊！我哋就佛嗰個智。既然間係佛智咧，得佛法分係嘛？得佛嗰個法分，而來咧會受記我哋作佛啦。假如我哋未曾開佛智見呢，必定開眾生嘅智見，是非人我，取捨障礙，無有了期。而來又點樣共我哋受記成佛呢？一個開佛智見，都無我相、無人相、無眾生相、無受者相，慈悲喜捨六道萬行齊修，彼乜法智？佛唔受我哋作佛呢？所以今日講呢部經啊，有個言向境的人，乃至天龍八部，個個都聞到妙法蓮華經一戒或者一句，都有開佛智見，搶佛個本懷。所以妙法者咧，就成佛之法。如果呢個法唔成佛咧，點可以稱為妙啊？妙法在何處咧？處處都有。所以文中講
係講自法嘅實相嘛。一切法都有實相，見一切法嘅實相呢，你就能夠開佛之見啦。你看昔日百丈禪師座下有一位華山老人，百丈禪師問你爐呢行有冇火嘅？華山老人就撩下撩下，冇。係咪啊？呢個百丈呢講啊冇，百丈親身嚟撩下撩下，撩隻一點紅色嘅啫。你話冇借果，華山老人呢就害咗唔見到一個佛智見啊，開佛智見，見自己嘅本性。所以華山老人雖然係凡夫，即時轉凡入聖啊，就變為祖師啊，分座說法啊，從呢個降晒呢個暴風，分到湖南呢個淮山嗰個地方嚟分座說法啊。我知道哪一個地方啊冇自法嗰個實相呢？就似六祖壇經呢個法達誦經3000部，曹太嘅一回望，未明出世子，靈液女生狂，楊綠牛乾室，初中孝善揚，誰知火宅內，現是法中王。火宅咪眾生啦，火宅咪三界啦，火宅咪生死啦，生死海中啊有佛嘅知見，呢個咪法中王。何以法達誦經3000部，佛知見唔開呢？假由我執未能放得下，所以佢一定賴六祖咩？頭都唔到地，六祖就知道啦。有驕慢啊，心呢又有驕慢，又點能夠開佛智見呢？人家講萬言放下啊，你還有一個言未曾放得下，所以依然係凡夫嘅知見。六祖話：乃般折萬重，後台不自地，有我罪即生，忘功福無悲。呢個法達就知道過失啦，馬上將自己個我慢控咗啦，再求六祖開示啊！六祖講開佛智見啊，係開眾生嘅佛智佛見啊，唔係開佛嗰個佛智佛見。咁樣啊，法達，然後悟過嚟，咁咪一開咗佛智見呢，就悟道。凡夫不悟道，生死無了期；眾生若悟道，眾生係無生，無生係即佛。所以呢個《法華經》啊，妙法就度眾生成佛之法。妙法在何處呢？處處都有，講明係自法嘅實相啊！一切法都有呢個實相嘛。係呢個潮州老人在湖北嚟弘法，嗰啲化大和尚嚟啊！潮州老人講啊，你曾經到此處嘛？未曾到。潮州老人亦飲茶去，呢個又唔出到。再問你第二個，你曾經到此處嘛？已經到咯，已經到噶啦。潮州老人亦飲茶去啊，呢個又唔出到。咁呢個現字咧，就係當家事。
為硯嗰個子，又稱為監硯呢，就即係硯子。開和尚未曾到來就請佢飲茶去，已經到何故又叫飲茶去啫？照照老人言，硯子飲茶去。呢個悟字又開咗佛子見，開悟就開佛子見啊！佛子見未曾開，今日善知識一點就開咗啦。所以自法嘅實相，哪個地方冇呢？飲茶咪自法咯，飲茶唔會離開自法噶嘛。啊，你看自法嘅實相，《金剛經》都係講得好清楚。而來先微塵，即非微塵，是名微塵。啊，微塵嘅實相啊！我哋仲華嚴經，微塵呢轉大法輪，而一無端，現寶王剎，無端亦係實相。見到無端嘅實相呢，你就能在微塵裏轉大法輪，見到呢個毫端嘅實相呢，你就能夠在呢個毫端現個寶王剎。所以自法實相呢，呢個就稱為妙法。呢個妙法難明啊！是釋迦牟尼佛、過去佛、未來佛都用嗰個蓮花嚟譬喻呢個妙法嘛。你看釋迦牟尼佛在呢個靈山會上啊，拈花示眾，念咩法？咪又係呢個蓮花，天上嘅蓮花，大梵天王嗰個花嚟供養佛，佛就將呢個蓮花呢示眾。迦葉尊者破顏微笑，如來就歡喜啦。所以呢個蓮花呢係包含諸法啦。釋迦牟尼佛令呢個蓮花呢後有妙法，妙在邊個地方啊？大家都唔明白，迦葉尊者明白，微笑即係自己明白咗啦。蓮花呢後含有呢個妙法，迦葉尊者明白咗。到底含有咩妙法呢？大眾唔明白，所以世尊呢就揭盅啊，揭起呢個盅，講俾大家聽啊。迦葉尊者係聰明，唔需要揭盅，知道盅入邊有乜嘢。大眾都未曾開我，未曾開悟呢，非要揭盅不可。所以世尊對大眾講啊，話我有正法嘅眼藏，涅槃妙心，實相無相，微妙嘅法門，付囑迦葉尊者嚟帶代做。何以稱為做呢？又唔稱為佛呢？出無佛世就名為佛，出有佛世就唔叫佛啦，就叫做啊。佛即祖，祖即佛嘛。出有佛世就名為祖。可知道世尊念呢個花，花就實相，實相呢後啊，有呢個正法眼藏，實相無相，微妙個法門，付囑迦葉為第一代祖。嗱，呢個又係蓮花啦。大集經呢後講，憐憫為經，智為葉，三昧為數，解脫夫，菩薩風王，食甘露。我今經乃佛蓮花，呢個蓮花佛嘅蓮花。蓮花呢後都含有四種個功德。憐憫就為蓮花嗰個經，憐憫為經。智為葉，智為一就蓮花嗰個葉。三昧為數，
三昧啊，三昧即係年數啫嘛，三昧嘅年數，解脫夫，解脫咧嗰個化就開啦。啊，年分為正，知為業，三昧為數，解脫夫，菩薩，鳳凰食甘露啊，菩薩當然呢個蜜蜂一樣食呢個蓮花一成甘露味啊，蓮花就一成八，所以我今敬愛佛蓮花。在呢個蓮花之中啊，我哋人間係有蓮花，天上有蓮花，諸佛菩薩亦有蓮花。佛嘅蓮花千葉寶蓮，1000化葉。梵網經講：我今盧舍那幫助蓮花台，就摘千花上，復現千色價，100百億角，一角一色價，各坐菩提樹，一時成佛道。二是千百億盧舍那本心啊！那佛嘅蓮花幾好嘅，報身佛有具足，應身佛有具足，千百億化身呢就應身佛，盧舍那佛呢就報身佛，所以蓮花含有報身佛同埋呢個應身佛，呢個就千葉蓮花係佛嗰個蓮花。大梵天王用呢個禁色花嚟供養佛呢，天上嘅花，天上嘅花呢100化葉，我哋人間嗰個蓮花呢數十化，數十即係10、20、30啊！而家都有蓮花咧，數下佢呢都係10、20、30化。人間嗰個蓮花，蓮花到底能唔能夠譬如妙法呢？可以。二來個妙法，個妙法蓮華經呢，就分兩段。第一段就講積門開乾顯實受記就作佛。第二段呢就本門積本二門。第二本呢開積顯本正道純生，佛嚟嗰兩下。咩叫開積顯本啊？開呢個積，顯呢個本，凡夫就執積就埋咗呢個本啊！我哋人人都執呢個積，就埋咗我哋嗰個本啊！我哋而家做人，男女老幼都係積，我哋着咗呢個積嗰個積又未曾開，所以未曾見自己個本嘛。我哋一定開呢個積，就見我哋個本。呢個本能夠見一次，你就證呢個菩提嗰個道，損呢個無明嗰個生壓。咁樣呢，開積唔係開一次啊，開一次嘅積就見一次個本，證一次呢個菩提道，損一次呢個無明生，無明一損，菩提就增加啦。何日菩提增呢？你要見本。何日要見本呢？你開你個積，開你自己嘅積。所以過去一個比丘尼，佢就修行未曾悟道，佢又親近呢個大和尚。大和尚話：你今晚12點鐘嚟啦。咁啊，果然間12點鐘呢，知客師就帶佢見大和尚。大和尚坐咗呢個花座後就帶呢個花，面就搽胭脂，身呢就俾大紅棗衣。呢個比丘尼歸後一望，佢就悟咗咯。你話大和尚見女人嘛？佢又俾大紅棗衣，挨而坐就花座上。你話大和尚呢是男子嘛？佢又孝帶
嗰啲花面搽胭脂啊，嗰個孝順啲人搽面就搽咗胭脂啦。咁啊於是咧，呢個比丘尼一望咧，知道大和尚非男非女，大和尚個職開咗，眉頭一望，自己啊亦非男非女，自己嘅職就開咗啦。職不開就得意，一開咧就醒嚟啦，見到發生嗰個伴啦，所以佢當時就講咗一首偈，大道無男女，只在一念差。今夜塵燈隨，遍地見法華。見到遍地山河大地咧，都係妙法蓮華經嗰個妙法啊，宣揚妙法蓮華經嗰個法啊，所以遍地轉法華。所以我哋想破無明，一定咧將我哋嘅職就放下，見咗我哋嘅本咧，那麼菩提道就證啊，呢個無明就減啦。但係我哋不但有開我哋今世個職，還有前世嘅職都有開嘅。但我哋前世職見唔到啊！你修行啊，你用功啊，前世職一開，又見前世職個本啊！呢個菩提都有爭，無明或有損啦。萬有前世無量嘅職，佢都有害。見前世無量嘅本，一直見到無始劫以前，我哋嗰個本佛啦，壽命都無量啊！所以害職顯本啊，有一個以來壽量嗰一份啊！你看釋迦牟尼佛何曾開咁晒嘅職？話我唔係40年以前啊成佛，個個話釋迦牟尼佛40年前成佛嘛，在呢個摩羯提國座道場成佛以來40年嘛，咁啊呢個職佛，呢個職就抹咗佢，見到本佛陳點結以前成咗佛啊！呢個開近職就顯現本。釋迦牟尼佛講啊，我過去嘅職我都還有開。過去啊，燃燈佛嗰陣時，拜燃燈佛為師，呢個有職。呢個職一開，又見自己嘅本啊！個個佛同埋菩薩都抹咗咁晒啲職，咁咪前晒職，統統嘅職嘅都有抹即係害也。害咗之後咧，不但見咁晒個本，見前晒啲本，害無始劫以來嘅職，見無始劫以來嗰個本，比乜法子壽命唔長呢？你看講到職，有個唔開就麻煩啦。文殊師利菩薩是釋迦牟尼佛9代哥祖，釋迦牟尼佛叫文殊師利菩薩9代祖喎，但呢個職啦，呢個職一抹都係文殊師利菩薩嚟幫助釋迦牟尼佛做釋迦牟尼佛嘅大子。呢個就職就抹咗嘛，抹咗職就見本嘛，本就無所謂師徒之分，亦無所謂善孝之罪嘛。又過去正法明以來，釋迦牟尼佛曾經嚟親近，但係呢個職嚟噶嘛，所以呢個職一抹啦，觀音菩薩又來做釋迦牟尼佛嘅大子啊！如果講職嚟講，釋迦牟尼佛過去啊親近正法明以來所以呢個職一定係抹咗佢嚟。我哋一定係抹職。第二前世我係你啲父母，你係我啲兒子，
那咪我哋咧係父母，我哋嗰個職一定係抹咗佢，唔抹咗佢啊！我點可以投胎做兒子的兒子？誰不知咧，前世你為父母，今世你做兒子的兒子，咪做咗兒女咯。但係由前世嘅職抹咗佢，唔執着，所以過去係你啲父母，今世就做你啲兒女，所以一定嘅職抹得個乾乾淨淨。又《妙法蓮華經》妙莊嚴王本自分正德婦人，正莊正眼兩個兒子，嗰三個菩薩嚟嘅，嗰三個都係過去係四個紅杉四個人紅杉，一個人呢就享世間嘅福做妙莊嚴王，三個呢就做咗法分菩薩啦。所以菩薩呢，佢亦唔執着自己係菩薩嘅職，所以馬上呢重頒垂職做妙莊嚴王的兒子，就做妙莊嚴王嗰個夫人呢。今日呢嚟到呢個妙莊嚴王，可知道我哋嘅職一定要害，一定要抹職。我哋見個本，例如水中嘅熱，呢個職熱，我哋一抹咗佢呢，我哋見天上嘅熱啦。水中嘅熱，我哋一定要害，呢個熱唔係真熱，係假熱。背後就望到天上嘅熱，天上嘅熱就本熱噶嘛。所以在呢個《法華經》後半經就講呢個害職嚟顯本，從本到垂職嘅。觀音菩薩普門品咪從本垂職從呢個本嚟垂個職，應以梵王身得道者，即現梵王身以為說法。從呢個本垂呢個梵王之職，應以紅男紅女身得道者，即現紅男紅女身以為說法。紅男紅女咪職咯。觀音菩薩個本唔係紅男，亦不是紅女從本垂職個紅男紅女到咗你嗰陣時非男非女我哋見觀音菩薩嘅職觀音菩薩從本垂職出發嚟度眾生，佢有功德啦。嗰陣時害呢個職就見本呢，見犯呢個本呢，無明就滅，無明分滅減少也。菩提爭，菩提就分爭菩提爭到究竟，無明滅到究竟，呢個就本佛。本佛就無始無終，所以文中講如來壽命長遠而是。因此下半經呢就係害職顯本，爭道純生，爭菩提道，選呢個無明生之民，害職顯本，爭道純生。上半經呢開權顯實，就受記就作法啦。開權咩叫權？權係醫眾生嘅病眾生有病就開藥，眾生無病呢個藥喺度控所以眾生有咩病？有生死個病所以如來從實就施權度眾生出生死啦。權係乜嘢？四大法門度眾生出生死，六度嘅法門度眾生出生死，十二因緣嗰個法度眾生嚟出生死。所以從實施權度眾生出苦海，出咗個生死，生死出貨，但未曾成佛啦。咁所以又開權就顯實啦。
開三乘之前，顯一乘之實。見到一乘嘅實相，即係見到咧自法嘅實相，見到四大嘅實相，見到十二因緣嘅實相，見到六道嘅實相。嗰陣時開三乘之前，顯一乘嗰個實相咧，個個都開前顯實，係咪人啊？就受記就作佛啦，說舍利弗，目犍連，摩訶迦葉五百羅漢，個個都受記就作佛。受記作佛咧，嗰陣時咧咁樣就呢個開前顯實，受記作佛，受記作佛係應身佛嘛。或者開即顯本咧，呢個係法身佛嘛。法身又係佛，應身又佛，所以咧呢部《法華經》咧係用呢個妙法嚟度眾生成佛嘅。因此呢個妙法能解咧，所以就用嗰個蓮花嚟譬喻。咩叫妙法？佛以法為師，法是佛嘅師，佛就説法嚟度眾生。妙法在邊個地方咧？經頭有得講。所謂自法如是相，如是性，如是態，如是力，如是作，如是因，如是緣，如是果，如是報，如是本末，究竟等呢個十事。十二事就自法，係佛嗰個師，佛以法為師。呢個十二事嘅法咧，佛就證到啦。所以為佛二分，乃能究竟自法嘅實相，就佛就成咗法。個十二事嘅法，度佛成佛，度眾生成佛，亦未曾離開呢個十二事之法。就自法如是嗰個相啊！一切法咧有這個相。今日咧，我哋咧就用呢個蓮花嚟譬喻，可唔可以譬喻？可以。呢個蓮花咧就講呢個蓮子，蓮就講蓮子，花就講花，係咪啊？為蓮而開花，花開呢個蓮現，花落呢個蓮就成啦。譬如乜嘢？譬如為實就如斯乾，開乾就顯實，非乾就立實。何謂非乾？未講《法華經》以前有三乘：聲聞乘、緣覺乘、菩薩乘。到《法華經》呢，就廢咗三乘，就唯有一佛乘。非乾就顯實啦。何以非呢個乾呢？為蓮而開花嘛，花開呢個蓮就現嘛，花落呢個蓮枝就成熟咧。蓮枝一熟，嗰啲花咪落咯，花即係葉啊，嗰啲蓮葉咪落咯。蓮枝未曾熟嘅，所以呢個花嚟養嗰個蓮嘛。為蓮而花，何以有多花咧？為呢個蓮枝而花嘛。花開呢個蓮現，花落呢個蓮咪成啦。而來的亦復如是，為一乘之實而開三乘之花，開三乘之花，顯一乘之實，非三乘之花，係咪立一乘之法？所以文中講，十方佛土中，亦有一乘法，無二亦無三，唯此一是實，而二則非真。說佛之謂故，自佛隨
出耳西，係嘛？説法嘅智慧係真實嘅，菩薩嘅智慧無明都俾人破，何來真實呢？聲聞緣覺嘅智慧雖然斷咗分段嘅生死、邊譯嘅生死都未曾斷，學習係真實嘅智慧啫。我哋凡夫嘅智慧啫，臨命終時自救不了，何嘗係有智慧啫？唯有呢個一乘法係佛嘅智慧。佛嘅智慧啊，不但破凡夫呢個分段嘅生死，又破聲聞緣覺菩薩嗰個邊譯嘅生死。凡夫呢個分段生死，聲聞緣覺邊譯嘅生死，兩種生死都破咗，所以佛嘅智慧真實嘅，係咪啊？我哋凡夫有五字嘅煩惱，見惑係一字，欲界、色界、無色界三字就變咗四字，再加根本無明，有五字，有五字嘅煩惱。佛嗰個智慧咧，破咗四字嘅煩惱，又破埋根本無明嘅煩惱，所以佛嘅智慧係真實嘅。聲聞緣覺嘅智慧咧，破四字嘛，四字啊，欲界字、色界字、無色界字，三界呢個見惑咪四字，根本無明未曾破，所以聲聞緣覺嘅智慧啊，唔係真實嘅智慧。唯有佛嘅智慧真實，所以話為此一事實，而二則非真啊！聲聞緣覺菩薩嘅智慧都唔係真實嘅，唯有佛嘅智慧係真實嘅。因此，我哋用呢個蓮花咧嚟譬如妙法啊，譬如十個如是，十個如是咧就係妙法。別的經講四大有法。聲聞緣覺以四大嚟修行，正咗阿羅漢果。辟支佛以12因緣嚟修行，又正咗辟支佛果。菩薩以呢個六道嘅法嚟修行咧，正無生法忍。但係佛咧以十如是嘅法嚟修行，所以成等正覺。妙法就講十如是嘅法，唔係冇法，呢個法係有嘅。好微妙啊！十個如是嘛，即係如是相、如是性、如是嘅態、如是嘅力、如是嘅作、如是嗰個因、如是嘅緣、如是果、如是報、如是本末，究竟得唯佛以佛乃能究竟。好似妙法就講十如是啊，以法為師。以呢個十如是嘅法就係佛嗰個師父，佛有師父嘅，十如是嘅法就係佛嗰個師父咯。所以呢個十如是嘅法，佛以法為師，眾生亦有份。心佛眾生三無差別嘛。佛有，眾生有，心亦有嘛。若果佛有，眾生無，點可以講心佛眾生三無差別呢？所以佛有十如是，眾生亦有十如是，心亦有十如是。禪宗大德呢就講心啦，明心見性，十如是嘅法就具足啦。二來呢就講佛啦，佛呢亦有十如是嘅法，眾生呢亦有十如是嘅法，十如是嘅法難明，因此咧用嗰個蓮花嚟譬喻，妙法就屬法，蓮花就用譬喻。